大家好啊，又係我子明哥。呢度波蘭嘅華沙，歐洲波蘭有冇出寶石呢？唔係好覺啊嘛，其實係有噶，仲係好出名添。但係咧就唔係一啲好熱門嘅寶石啦。但係點都好啦，我同你哋大家一齊去行一行波蘭嘅首都華沙。首先我哋望一望呢個係咩人嚟嘅咧？呢個咧就係哥白尼啊！見到佢拎住個地球物體，就係因為佢係話地球係圓嘅。當時嘅宗教人士咧咁啊話覺得佢斜度點會係圓㗎咁樣。But anyway 啦，一個偉人啦。其實由哥白尼呢個雕塑啦行去咧都有好多嘢睇。咁首先見到呢個聖十字教堂，歐洲咧教堂大把噶啦，咁有咩好睇咧？係咪先？就好似你去睇啲廟啊咁樣，你睇得多你都悶啦。教堂其實一樣，咁但係呢個教堂咧有少少唔同噶。我諗好多人都知道噶啦，波蘭嘅華沙最出名係邊個咧？有一個鋼琴家係好出名噶，佢咧就係肖邦啊。好，入去先。啱啱咧就有啲宗教活動，所以我哋就唔入得啦。但係咧，我呢度咧都會影到嘅，就係呢度啦。存放肖邦心臟嘅地方啊！肖邦咧，阿媽咧係波蘭人啊，老豆係法國人啦。咁佢就話想死咗之後咧，就將個心臟，即係心臟咋吓，就翻去波蘭嘅。咁佢死嘅時候咧，如果睇過我之前我喺 YouTube 咧都知噶啦，佢係喺法國死噶。到最後咧，佢嘅故居咧就仲喺方燈廣場，而家係上尾嗰個總店嘅樓上添。咁佢嘅心臟咧就係葬咗喺頭先嗰個位置啦。之後咧就一個直路一直去，就係去到個叫做 Royal Castle， 即係皇家城堡。咁有一個花園咧就好出名嘅。咁但係我呢個珠寶頻道嚟噶嘛，冇理由同你哋去睇花園嘅，係咪先？最多係經過就話望一望，即係好似啱啱肖邦嗰個心臟去睇下啦。咁另外咧行前少少啦，嗱呢個咧就有個華沙大學嘅門口喺前面。咁華沙大學門口隔離咧係有一個叫做肖邦長燈。咁我哋去一齊睇下，行快啲先。我諗睇我呢個 channel 嘅人咧應該都唔簡單嘅。咁可能亦都有機會中意睇下啲冷知識啦嚇。咁肖邦咧係一個鋼琴家啦，梗係。咁另外一個珠寶品牌咧，亦都叫肖邦喎。佢嗰個釘星單啊，即係飛下飛下嘅錶面度，或者係啲珠寶度啦，都係出名嘅。咁但係我梗係唔係講嗰個啦。咁因為肖邦咧，我諗最出名嘅歌曲啦，就係夜曲啊。因為今次呢個喺華沙拍嘅關係咧，所以呢個 background music 咧，我就會選擇用肖邦嘅夜曲啊。而家你哋聽到嘅歌咧，就肖邦嘅夜曲啦。我諗你哋應該都聽過呢首夜曲啦，係咪啊？好啦，就係去睇哥白尼嗰個雕塑咧，一定會經過呢一個長路啦，咁就會見到呢一個華沙肖邦凳，就係呢個啦，肖邦凳。咁啊，經過望一望啦，望完用咗5秒。咁其實呢一條街咧，都係華沙嘅名店街啦，好多名店都會喺呢一條街出現，好多同埋一啲好出名嘅餐廳啊。嗱，好似對面就係 Hermes 啦，呢邊咧都有好多遊客啦，同埋出名嘅酒店咯。咁呢一度咧，其實係屬於成個華沙啦。其實華沙好現代化嘅，但係呢個咧係屬於一個老城區或者叫舊城區啦。咁其實成個區咧都係屬於世界文化遺產嚟嘅。嗰邊有賣錶啦，名錶、勞力士、帕德菲列呢啲啊，好厲害嘅酒店啦，閒哋4-5千蚊一晚嘅。等我將來事業有成，我就會住呢啲嘅。呢度咧到聖誕節嘅時候咧，就有啲聖誕市集㗎。唔好意思，我個口咧其實咧而家好凍，而家呢度咧得大概3-4度左右啫，所以凍到個口唇咧講嘢唔係好口齒伶俐。咁呢度咧到聖誕節嘅時候咧會有啲聖誕市集啊，好多燈飾啊，好靚啊夜晚。右邊呢個係咩料咧？一個大將軍大元帥，咁啊好耐之前嘅啦，講緊17幾100幾年嗰奧匈帝國嗰啲嘢嚟㗎啦。咁嗰啲咧又係另一個歐洲歷史咯，有興趣嘅可以睇下啦。但係嗰啲係講緊係一次世界大戰嗰啲嘢嚟㗎啦。歐洲咧其實周圍都係教堂，即係會有機會有啲悶㗎，都唔同大家睇咁多教堂啦，悶啦係咪先？要睇呢啲咁嘅教堂啊，啲旅遊 vlog 嗰啲有排未輪到我啦，我都係做翻我啲專業，講下啲珠寶首飾啊，搞下爛機好㗎啦。嗱由呢度啦，呢個 Adam 乜啦，其實咧我哋唔會識㗎，因為係啲波蘭人嚟㗎，係一個詩人嚟㗎，中意吟詩作對嗰啲人嚟㗎。但係犀利喎，呢個詩人咧咁打花園啊，好嘢。在於我哋香港人就係李白啊、杜甫嗰啲 friend 咯，咁但係一個外國人未必識杜甫、李白嗰啲㗎嘛，我諗係類似咁嘅原因，我哋又唔係好識佢咯。天氣凍啊，所以咧正常都冇人坐喺出面咯。如果咧一到聖誕節咧夜晚啊，啲燈咧着晒嘅時候咧好靚㗎。哇！如果夜晚嚟咧着咗燈咧，影相都真係幾靚。亞洲 fusion 菜、咕嚕肉啊、左中雞嗰啲，見到咧嗰度啲麵包咧好似好靚啊！睇下有咩麵包先。好多人喺度睇麵包，我睇下先。哦，啲糖霜嘅麵包啊，我直接可以喺度買㗎。哇，好似好多醬啊裡面。哇，醬多個包。好，睇完啦，好似好好食。呢一種咧唔知咩風格咧。我之前咧去北歐、瑞典啊、丹麥嗰啲咧，佢哋嗰啲城堡啊、宮殿咧，都係中意一啲紅色，但係上面嘅蓋咧個蓋啦係綠綠地色嘅。我諗都係同一類型嘅嘢，都係 friend 嚟。呢度咧就有一個聖誕市集㗎。而家佢哋好落力咁整緊啲聖誕節嘅燈飾啦。係嘛？係咪好得意啊？呢個位望落去咧，已經係一個世界文化遺產啦，已經幾得意。一個聖誕市集嚟㗎。雖然未到聖誕節啦，但係已經幾多人。去到波蘭都有我哋香港人設計嘅納夫婦啊，睇下啲係咪納夫婦嚟㗎？
唔好喊啦！呢度咧歐洲嗰啲聖誕節咧，佢哋飲紅酒咧，中意咧煮熱佢噶，就係呢啲啦，熱嘅紅酒啊，佢哋咧會煮啦，加啲橙啦，仲有啲 cinnamon 啦，一啲香料啦，變咗一啲好香噴噴嘅紅酒啊！佢哋聖誕節係飲呢啲噶，出面太凍啦，呢度咧算係有個小室內嘅聖誕市集啊！記得要去咧有唔同寶石嘅耳環同埋吊墜，哇，好多唔同寶石喎！雖然唔係珠寶級啊，但係都好得意啊！呢個就係華沙有啲咩景點咧？就係頭先嗰啲教堂啦，聖十字教堂亦都去咗啦，仲有皇宮啦、中間嘅廣場啦，都係呢啲嚟嘅啫。其實呢度講咩咧？1945年嘅時候咧，華沙咧就打仗啦，大家都知二次大戰嗰陣時啦，咁啊粉碎咗嘅，本來係咁嘅樣啊，乜都冇噶啦，之後重建翻咁樣喎，勁喎，同重新起過冇乜分別。呢度有好多古董嘅書，哇正喎呢啲，以前嗰啲海報史泰林嗰啲啊。你頭先講個元帥咧就係呢個啦，頭先好大個雕像嗰個咧係一個波蘭人，係一個大元帥嚟嘅，好犀利噶。哇呢啲都有賣下珠寶首飾喎呢度，真假唔好理佢啊，但係我啲款式都幾靚。冇錯啦，頭先我話講呢度出咩寶石最出名咧，就係呢啲啦，琥珀啊。嗱琥珀咧唔係一啲好貴嘅嘢嚟嘅，但係咧如果一啲好得意嘅琥珀咧，尤其是裏面有昆蟲嗰啲咧，價錢都可以幾貴下噶。不過咧琥珀咧係要非常小心噶，因為咧琥珀咧係好易假噶。呢度捐翻出嚟咧就係呢個建築物嘅後面啦，咁幾好嘅佢咧條路咧久唔久周圍咧就會有成個城市嘅 3D 立體圖。咁我哋而家咧就喺呢個位置啦，呢個位置啱喺嗰個窿度出嚟。呢度頭先我哋去咗哥白尼嗰個雕像啦，咁有好多大雕像啊，咁我哋睇啲靚嗰啲咧，係咪好靚？好似童話故事咁啊！呢個咧就差唔多幾乎係成個華沙最重要嘅一個景點，就係呢一個 World Castle。咁因為有一個花園，但係出面咁嘅相傳好靚，咁但係咧係去唔到㗎，因為冇乜景點啊呢度。咁所以咧個個都真係排隊啦。點啊？我哋唔會同佢咁樣排啦，當然。哇，好搞笑，好大隻 monster， 好多人排隊咯。咁裡面都係一啲歐洲式嗰啲貴族住嘅地方啊，好靚嘅地氈啊，好靚嘅畫啊。之前咧都有諗緊，我嚟到華沙拍唔拍片咧？但係我覺得最多啲人睇完咪飛咯，係咪先？咁我嚟到咪拍下，第時可以俾自己一個留念都 OK 啊！我係用咁嘅心態啊。呢邊咧有一個好出名嘅雕塑啊！呢度已經好多呢啲小市集，周圍都立鋪鋪。係邊個咧？我應該行過咗，不過唔緊要。係啦，就係沿住呢邊個 World Castle 啦，側邊有個城牆噶，就係沿住城牆行，唔係好遠嘅啫，我諗5分鐘啦。而家一直行，沿住斜路行，少少斜嘅 OK 嘅，有間白色屋仔啦。咁側邊咧有個雕塑噶，個雕塑咧好得意噶。咁但係後面個歷史意義就真係好慘啦。我諗大部分遊客都唔會睇呢啲噶啦，即係後面咁有 meaning 嗰啲唔會嘅。正常走馬看花，喺頭先 World Castle 影幅相就算啦。但係睇得知名嗰個 channel，咁梗係有識之士噶啦。點都同大家一齊分享下有啲意義嘅嘢啦，好嘛？你見到係冇遊客噶，反而頭先嗰啲紀念品鋪咁多，就係呢一個啦。啲當地人啦，咁就會 keep 住有一啲蠟燭咁擺度，紀念咩嘢咧？見唔見呢個小朋友好慘啊？拎住支機關槍啊，就係紀念嗰陣時華沙起義啊，喺1944年嘅時候。究竟咩係華沙起義咧？大家維基就得啦。但係最緊要佢背後就係話，當年啦華沙起義嘅時候咧，所有人啊都要出動啊。諗下佢哋幾慘！1944年嘅時候，二次大戰嗰陣時，啲小朋友咧都要幫忙，所以咧呢個頭盔咧見到上面隻鷹啦，就係以前納粹嗰隻鷹啦。咁嗰啲機關槍啦，嗰件衫咧都係納粹嗰陣時啲軍褸軍靴。反而係啲童軍啊，小朋友會嚟睇啦。華沙起義啦，咁就啲小朋友咧都要做醫療兵啦，搬下啲物資啊嗰啲啦。即係男人大人啊，梗係唔講得笑啦。咁所以係有意義啦。一啲讀緊書嘅波蘭小朋友，我以為佢哋係加拿大嚟添，即係佢帶住個加拿大襟章行翻過嚟呢個 World Castle。如果嚟華沙玩咧，我覺得呢個 World Castle 咧可以當一個中心點咯。咁因為佢係輻射出去嘅，就係由呢個中心點咧都係容易玩嘅。同埋華沙嘅舊城區其實好細嘅咋，點行得慢？我諗你一日點都行得晒啊，太細啦。咁啊啲屋仔係幾得意幾靚嘅。佢哋整緊啲聖誕燈飾。係啦，又講翻頭先嗰啲珠寶問題啦。哇！呢隻馬好靚喎，一着燈呢個超靚，又講咗好遠。呢個輻射出去啦，其實一轉咧轉咗啲橫街啦。犀利啊！馬車啊，一定會見到好多鋪頭咧係賣琥珀噶。咁因為呢一個位置咧係一啲遊客必到嘅地方啦，好多遊客咧係中意買珠寶首飾噶。點解有咁嘅情況咧？其實我哋自己珠寶呢一行咧，我係知嘅。好多人啦，佢哋想買一啲紀念品手信，咁但係咧大部分啊嚇賣呢啲手信嘅咧買咗翻去咧，不外乎一係食咗，一係就擺埋一邊。咁但係好多都想話，好似好嘥錢買嚟啲嘢冇用咁樣，所以咧佢哋寧願選擇買一啲珠寶首飾啦，就好似呢啲啦。最好咧貴又唔係好貴。琥珀咧其實係一啲好好嘅，我嚟做手信咯。每一粒琥珀咧裏面都係唔會一樣嘅，因為天然噶嘛。咁但係咧亦都有靚又唔靚嘅，通透啲可以做到首飾啦，黑啲就渣啲咯。有啲實色啲嘅做唔到首飾啦，要好通透、好靚、好閃亮嗰啲做到啦，一定有啊。咁我是但行一條巷仔啦，應該呢間唔係啊，呢間都係賣啲笑面公仔、紀念品嘅地方啦。其實可能呢條巷我咁啱揀中咧，已經唔係太多啊，都有嘅。呢啲都係一啲琥珀首飾啦。如果中意琥珀嗰種金金黃黃啊、圓潤啊，摸落去好
好溫潤啊。玩過琥珀知㗎啦，摸上手咧，普通手色啦，摸落去咧係冰涼嘅，佢咧摸落去咧係暖粒粒㗎，暖暖地嘅，潤咧就係好似好潤咁樣，我唔知點形容，好似好多油分咁啊。呢邊都係，好多人喺邊睇琥珀，有啲設計幾靚啊，做蜜蜂咧，尤其是做啲昆蟲嘅飾品係幾靚，即係尤其是做呢啲蜘蛛咧，好靚好似啊做得，啲蝴蝶啊、蜘蛛啊、蜻蜓啊、花啊都係好靚。琥珀咧就我覺得咧算係未去到好珠寶級咯，好多時候咧都好似做呢啲咁樣啦，有粒色仔咁啊3500蚊，咁啊都幾得意啊，幾抵啊。咁佢做得珠寶就一定係會收貴少少噶啦，仲係零售添。我中意琥珀咧，佢唔係太貴啊，反而咧個設計咧係更加可以落多啲心思咯。嗱，見到呢個紅白兩間旗啦，就係波蘭嘅國旗啦。咁至於後面 WC 咧，佢係廁所嚟噶，呢度啲廁所咧係要俾錢噶。咁所以如果方便嘅話嚟呢度玩咧，就佢唔係歐羅噶使，佢係使波蘭自己錢嘅，就唱定少少錢咯。不過好多時候咧，佢都有 credit card，所以咧萬一真係好急咧，入 credit card 咧都係 OK 嘅，即係好似我咁啦。唔知由幾時開始咧，我嚟歐洲咧，其實我已經冇唱錢嘅啦，因為好多時候啦，我用 credit card 咧，其實都已經非常方便，同埋你知啦，歐洲嗰啲治安係嘛一流噶嘛，咁所以咧盡量都唔好帶咁多現金喺身咯，落張卡咁就萬無一失啦。咁亦都係一個電話保管好個電話，咁萬一即係信用卡都冇咗啦，都喺個電話嗰度 disable 咗張卡啦，係咪？嗱，呢度咧又係另一條巷仔啦，一定會揾到間賣琥珀嘅喺左近嘅，呢個係品牌嚟嘅 SH 呢個品牌，咁啊都幾貴嘅，咁但係佢哋嘅設計係靚啲咯，大開大合啊個感覺，同埋咧琥珀咧俾人個感覺咧係熱情啲嘅 ，cute 啲啊，因為佢平咧做多唔同嘅造型，睇下做嗰支係咪長笛嘅物體啊，或者做一啲呔夾啦、心口針啊都正，即係風水嘢啦，整一條咁嘅大串珠鏈都正。佢呢度賣好多珠鏈喎，嗱佢啲顏色咧幾靚做得，佢同一個顏色咧佢歸一咗做一條鏈，唔會話一笪笪色幾好。同埋頭先講過啊，琥珀咧係一啲好容易造假嘅寶石，就買嘅時候小心啲啦。喺波蘭咧，佢啲琥珀咧有一類咧係攞咗證書㗎，咁如果買嗰啲咧就唔使驚假㗎啦。咁但係又講翻轉頭，其實咧外地買珠寶咧，其實我喺好耐之前啊，講緊幾年前嘅 YouTube 已經講過㗎啦。喺外地買珠寶咧，就真係要好小心，因為10次珠寶騙案咧9次都係因為去旅遊嘅時候買錯㗎，即係唔係話你喺加拿大住翻嚟香港買，唔係呢一種，係即係話我去大陸四會買玉石咁樣啦，多數賴嘢，即係話我去泰國跟團一團人走去買寶石嗰啲咧，多數賴嘢。我見過好多人咧就話我喺泰國買嘅呢隻戒指喺邊度買，黐賴嘢，唔係假寶石咧就真係賣貴好多，所以真係小心啲呢樣嘢。即係咧我嚟到旅遊咁計啦，其實有時咧我見到好似隻蜘蛛又做得幾靚喎，係嘛？但係佢標個價錢貴到咁樣點買咧？係咪先？不過我知道我嘅渠道咧係買呢啲係好平，所以我冇嚟喺度買咁絕噶嘛。佢嘅價錢我可以買到一堆啊，最多我買多幾粒，咁所以我最多自己訂做、自己畫圖、自己做咯，係咪先？冇理由做件咁嘢，即係攞錢去嘥㗎，係咪先？啲烏蠅，唔係烏蠅，呢啲係蜜蜂，好靚啊！仲有啲鴨仔啊，即係嗰個感覺咧係好開心㗎，好靚啊，晶瑩通透。佢可以將啲琥珀咧變做一隻船工藝品，即係貴就唔會咁做啦，係咪先？嗱，呢一個咧就係個證書啦。嗱，除咗有英文、當地文，仲有簡體字，係嘛？就知道好嘢啦，係咪先？啲琥珀多到做燈罩，即係唔係一啲好貴嘅嚟㗎，所以咧千祈唔好擺好多嘅錢喺琥珀度咯，因為佢唔係一啲好貴嘅嘢。邊啲會貴咧？裡面有昆蟲，而嗰個昆蟲好生猛、好有形態嘅、好靚嘅，有個感覺嘅先好咯。唔好以為就一嚿黃色，你黃啲冇咁黃就係為之貴咯。好似呢啲咁嘅串珠啦，一做得串珠咧就唔係一啲貴嘢嚟㗎啦，或者當時唔貴之後貴啦，但起碼你當時買嘅時候唔會貴，因為佢打穿咗。如果貴嘅寶石點會打穿佢咧？係咪先？咁睇唔開。我咧只不過係行咗2條巷，其實已經有好多琥珀嘅鋪頭啦。呢度咧就唔會話一條街叫咩琥珀街嗰啲，唔會嘅，即係大陸先興㗎嘛。什麼乜乜一條街，乜乜一條街，但佢呢度唔會嘅，得意嘅一間一間嘅琥珀小商店咁樣啦。真嘅，唔好浪費太多嘅錢喺琥珀度，因為真係唔係太貴嘅啫。咁但係如果你話有錢任性嘅買嚟做紀念品嘅，咁梗係冇所謂啦。但如果俾着我寧願食咗佢咯，係咪先？咁多好嘢食呢度，可以食好多餐添，幾多呢啲教堂，幾多呢啲咁嘅雕塑，周圍都係賣琥珀嘅。你反而我中意呢間多啲，嗰個設計感強啲嘅見嘛，我係中意個設計咯。個設計幾靚。嗰琥珀咧，我就咁頭先所見啦，唔係我中意嗰類咯，因為我中意嗰類咧係多明尼加嗰隻琥珀啊 ，Dominica 就係喺中美洲噶，即係墨西哥、古巴類似嗰個位置啦，加勒比海嗰邊嘅。咁嗰度咧亦都係非常出名琥珀噶，同埋可能嗰個國家比較窮少少啦。琥珀係一啲好重要嘅經濟收入來源咯。嗰度直情有個琥珀博物館添㗎，有機會我同大家一齊去下，幾靚㗎嗰個地方。但係景點冇乜咯，但係睇琥珀係開心嘅。有一間琥珀嘅工藝品，大粒。
行到呢度咧，呢個廣場啊，就差唔多係行晒成個古城區嘅精華啦。咁好大嘅古城區，但我覺得我哋呢啲走馬看花嘅望下呢啲咁嘅小屋仔啊，中間飲下嘢食下嘢，我都覺得幾好開心。有一間 Art Gallery Amber 就係琥珀嘅英文，幾靚喎，呢個紅色好靚嘅紅色琥珀。講咁耐，好似我都未同大家講咩係琥珀喎。嗱，琥珀咧係一啲好有歷史嘅半寶石啦。咁其實好多寶石啦，紅寶、藍寶、綠寶咧都係啲礦物，即係石頭啊，咩礦物礦。但係咧琥珀咧係其中一樣係有機嘅物質嚟㗎，好似珍珠都係啦，或者珊瑚都係其中一種。咁但係比較少啲嘅，多數都係礦石啦。佢咧係經過咗數百萬年，甚至上億年啊，係嗰啲遠古樹木嘅樹枝，即係嗰啲樹汁啊，埋藏啦同埋石化咗之後形成嘅有機混合物。一般係要超過3000萬年啊，先至可以稱之為琥珀咯。咁所以年份唔夠嗰啲咧，唔可以叫琥珀。咁琥珀就係呢啲咁嘅黃黃地色啦。咁但係其實咧有一啲咧再貴重啲嘅，嗰啲咧就叫咩咧？叫做松珀啊，即係唔係話老魚松珀嘅松珀啊，即係裡面一隻蟲啊，裡面有啲蟻啊、烏蠅啊、蜜蜂啊，嗰啲咧就真係叫松珀啦。嗱，呢啲係琥珀，但係裡面係冇蟲嘅，有蟲嗰啲咧就更加高嘅收藏價值。或者有啲植物啦，除咗松珀咧，亦都有啲叫植物珀嘅喎，即係裡面有啲樹葉啊，都係非常之有收藏價值㗎。咁尤其是即係波羅的海呢邊咧出產好多琥珀㗎，好似波蘭啊、俄羅斯啊、立陶宛呢啲波羅的海幾個國家都出好多啲琥珀嘅。有啲咧就做珠寶啦，有啲咧就做啲工藝，好似頭先嗰啲燈啊嗰啲咁樣咯。有啲做護身符嘅。咁其實咧我哋中國啦，佢都有用琥珀㗎，就攞嚟做辟邪嘅。但係符咧佢係真係用老虎個虎啊。咁唔知你哋有冇睇以前有一本漫畫叫《神兵玄奇》啊？哇！啲工藝品幾靚，睇到花。講《神兵玄奇》先，《神兵玄奇》裏面咧有一把刀咧係蚩尤用㗎，嗰把就係叫琥珀啊。咁裏面有骨㗎，係用咗隻老虎嘅脊骨咧打造㗎，好犀利㗎。嗱，聽到呢度好明顯，大家都知道我係睇港漫大㗎啦，唔係真係睇過神兵嗰啲咧，係唔會知道呢一把刀嘅存在。另外一把刀咧都好勁㗎，嗰把咧就係女媧女神用嘅。不過嗰啲唔好再講啦，唔好講廢話。咁頭先我講多明尼加啦，多明尼加咧係出名琥珀㗎咯，佢出名咧係一種喺紫外線底下啦，或者唔同光嘅角度咧會有少少藍色㗎，佢哋咧叫做藍珀，即係藍色嘅琥珀係出名嘅。有機會咧我就同你哋去多明尼加再睇下啊。嗱，去到呢度啦，廣場咧差唔多係普通遊客啦，嚟到呢度咧差唔多收皮㗎啦。嗱，其實咧仲有一個我冇去嘅，今次呢度華沙啦嚇，下面咧有一個叫做文化科學館，好似佢哋咧有好多花名嘅，叫做史泰林嘅注射器啊，或者係共產主義嘅雕塑咁上下啦，係當年啊史泰林送俾波蘭人民嘅喎。咁你嗰陣時蘇聯好犀利啦，直至到東德冇咗之後啦，佢哋統一咗啦，變咗德國啦嚇。咁波蘭人咧就想去咗一啲共產主義嗰個文化，唔想要呢一棟嘢咯，淨係想拆咗佢嘅。其實已經去到國會嗰度啦，可能真係會拆嘅嚟緊。咁啊有機會去睇嘅就睇下咯，因為我覺得靚又唔係好靚嗰棟嘢，我自己覺得即係好多地方都有呢一棟嘢咯，但係係一個歐洲嘅地方有一棟咁嘅嘢，其實都幾核突下㗎。咁但係有啲歷史意義，遊客咧都越嚟越多啦，我都係時候要食嘢啦，12點幾啦。好啦，我冇諗過拍嘅華沙呢一個地方，但係我覺得嚟到同大家講下琥珀都好啊。雖然我係冇賣琥珀㗎，但係咁講，如果你真係好中意琥珀嘅話咧，我都可以入啲琥珀，不過我唔會喺波羅的海三角入咯。我自己覺得冇乜收藏價值，因為我覺得對我知名度嚟講啦，珠寶係一定要有價值㗎。所以點解我唔會賣 lab 嗰啲鑽石啊、實驗室鑽石咯？係因為佢係冇價值啊嘛。我唔係話佢唔好啊，佢做一個飾品其實冇問題啊，但係你唔可以話佢係一個珠寶咯。喺度又講完咗啦。我如果入琥珀咧，我唔會入呢啲咯，因為我要入咧係入一啲有昆蟲喺裏面或者有樹葉喺裏面嘅松珀或者植物珀咯。咁呢一類咧就要去多明尼加啦，或者睇算啦，唔好講咁遠啦。中意嘅人實在太少啦。好啦，我呢個 YouTube 咧就去到呢一度啦。我指明嗰個鋪頭咧就喺中環溫尼頓街14號地下，係地鋪嚟㗎，地鋪平過樓上鋪啊。如果你有任何鑽石、寶石、求婚戒指、結婚對戒問題，歡迎隨時聯絡我。香港電話985-88858啦。好啦，我呢個 YouTube 咧去到呢度。如果你覺得呢條 YouTube 有趣嘅話，希望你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拜拜。喺華沙大老麥啊，好地地咧，我要同大家研究老麥呢樣嘢。就係咧，我發現咧，唔單止啲歐洲人咧冇啲美國人啦、加拿大人咁肥啦，點解啲歐洲人咧咁 slim 咧？我睇下佢哋咧有啲咩食啦。喺呢個啦，先發現原來佢哋咧係好健康嘅麥當勞都，好似呢個咁樣啦，係 avocado 加塊番茄菜加塊蛋兩塊包就咁噶啦喎。咁我就試一試呢個啦 ，make it meal 啦。咁我就 normal 啦。咁之後咧可以唔食 fry，可以變沙律㗎。呢個都未算。咁沙律咧即係可以要咩醬啊？咁你當然可以唔要醬嘅，但可以咧 olive oil 喎。咁就飲嘢啦，飲嘢咧好多時候係汽水果汁嗰啲啦，佢竟然咧係有水一杯咯，或者 sparkling water 啦。咁我要 sparkling water 啦，咪杯係要錢 add to order，係咪好健康啊？成件事麥當勞都好少咧食老麥係冇罪惡感嘅。睇下佢仲有支咁嘅橄欖油喎，幾骨子係嘛？點解咧？係水一杯，拆個包嚟睇下先。一個蛋、菜、牛油果同番茄，好少可飲水。沙律呢一餐真係老麥嘅健康餐啊！但係呢個餐需要幾錢咧？就係波蘭錢22個1，即係大概港幣
50蚊左右啦。我覺得幾抵喎，喺香港咧買個咁嘅西人沙律咧，都已經閒閒地60-70蚊啊。喺香港咧咁嘅一個沙律咧，喺啲咩樂安啊嗰啲西人超級市場咧，閒地收你70-80蚊啊，咁幾抵喎又。